Hello，你哋好啊！咁啊就係依家呢係10月17號，時間11點24分嘅嚇，咁啊星期五嚟嘅。道瓊斯呢就琴晚跌咗301點啦嚇，場外今日都跌咗109。Nasdaq 呢就琴晚跌107，依家就跌89，S&P 跌42，依家跌23。咁啊主要係美國嗰啲地方銀行呢。嗰啲地區性嘅銀行呢，就啲壞帳個別嘅咧壞帳急升嘅咁地區銀行嘅指數呢，係跌咗6.3%嘅。咁零售銷售呢，就個別嘅數據搜集呢，都係變差嘅美匯微跌啦，跌到97.995鎊就微升啦人民幣就持平。1.0899對港紙就鎊呢就係10.464對港紙。日本紙就微升，澳元跌少少嘅5.024。北水呢今日呢流入咗最後呢睇下先48億嘅應該49億。琴日呢北水流入咗58億嘅，流入得多嘅咁就今日跌咗349點啦，而家喺25539繼續呢就係個指數呢繼續喺度集結嘅。我哋睇下個圖啊。琴日呢就最低25687嘅，最高就26062點今日呢就最低就係25478，最高呢就係25859即係近開市嗰啲價啦成交呢就唔係好大，1004億嘅啫真係相對細嘅呢排呢幾日都係成交係減少咗嘅，落咗嚟之後咁走勢上嚟講呢，就麻麻地嘅正如我之前講啦都係麻麻地咁就依家就係微微咁穿咗啦咁就下個位冇完都係咁樣講噶啦下個位呢，就係如果呢個位守唔住呢，就25000點到25200啦就即係下邊仲有300到500點嘅空間啦。再守唔住就24800啦，跟住就24200呢，就係一個比較相對會大啲嘅支持位嚟嘅咁睇翻啲指數嘅重磅股呢，佔恒指嘅比重8% 嘅呢，譬如匯控呢，匯控個形態呢，就技術形態麻麻地嘅RSI 就落咗嚟啦，落咗嚟之後呢，就喺個低位徘徊。咁 Stochastic 都係從技術走勢講呢，就匯控落到嚟挨近翻呢啲100蚊邊呢，就喺度集結啦咁我相信會仍然喺呢啲位度集結啦咁而另一隻佔8% 嘅呢，就係阿里巴巴啦阿里巴巴呢，就唔係好理想嘅咁都係要向下。雖然北水琴日都流入咗7億幾8億嘅咁但係呢，就走勢上就唔係好理想RSI 索加食呢啲都係沉底MACD 呢，就交叉咗快跌穿萬呢，就向緊下落，息柱又增加咗都係未跌夠都係會喺翻裂口區啦都係我講嗰個裂口區咁就700就係另一隻8% 嘅啦咁都係咁樣形態差唔多㗎，幾隻都係咁小米又點呢？小米仲差啲。小米呢，就琴日講過早2日都講過咁
佢要向下試更加低嘅位，應該係去到44蚊度啦嚇，睇下呢啲位守唔守住啊。咁咧暫時咧佢就向下嘅，咁所以揸咗小米紅嗰啲咧就我介紹過你哋去做嗰隻64374啦嚇。咁琴日咧係8仙零嘅咁今日係9仙半嘅升咗10%。咁佢係槓桿大概接近5倍啦，唔係好多嘅咁佢就係58蚊收回嘅咁可以繼續坐啦咁呢個都相對嚟講都安全嘅咁因為小米嘅嗰個位係未到嘅即係佢下跌嘅嗰個目標位未到咁所以繼續就用呢個做對沖啦咁記住佢5倍，即係話咧你買2萬蚊嘅價值嘅呢個紅咧，即係大概係64374咁呢個咧而家9仙半咧，即係話如果10萬蚊即係9000蚊啦20萬就19000蚊啦咁即係差唔多啦如果你2萬蚊即係20萬嘅單位啦，20萬單位2萬蚊咧，佢就有大概5倍，即係10萬蚊嘅威力。咁等於咧你持貨嘅10萬蚊嘅話咧，要用呢個咧就完全對沖晒㗎啦。如果你諗住對沖啲貨一半咧，你就係用呢個10萬個單位就即係5萬蚊到啦咁就對沖一半咯即係你10萬價值嘅貨。如果你有20萬價值嘅貨咧，你就買20萬個單位咧，你就對沖咗10萬蚊即係因為佢20萬單位乘翻9仙半就19000，19000蚊乘翻接近5倍咧，即係10萬蚊咯。咁你就對沖咗20萬嘅貨嘅一半咯咁呢個就係咁樣做法嘅咁唔識嘅咧可以上我堂啦，我有教牛熊證嘅咁你可以聯絡我啦，688999180咁另外咧就7500咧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啦7500咧最近叫買咧，其實都升咗嘅佢係由1.666咧升到上嚟1.899咁佢係2倍做大恆指啦咁但係咧佢冇槓桿嘅咁變咗咧你買10萬嘅錢咧就等於對沖20萬嘅貨咁佢就10萬嘅錢咧為幾多個股票咧，幾多個呢個7500咧？就係除翻嘅話咧，大概係要買52000個單位啦52000單位咧乘翻1.898咧，即係大概係99000蚊咯咁你就對沖到20萬嘅貨咯咁可以用呢啲適量咁樣對沖啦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咁另外咧講翻啲股票所以暫時嚟講呢啲科技股就唔掂得啦咁特別啲重磅股啦，700、9988啦、1810呢扎都唔掂得1810咧就即係小米更加仲要睇低啲添咁至於另外其他剩低嗰啲咧，就譬如百度京東呢啲都唔使睇唔使睇㗎啦，不在話下啦都係會向下。咁美團更加差添咁至於呢啲科技股要避開啦咁有啲咩股票係值得你去換馬過去咧咁一定係高息股啦。高息股就係譬如係啲電力股啦電力股裏邊咧就係比較高息啲嘅咧。就有中國電力啦，有5厘6嘅咁9倍半嘅 P/E 咁跟住佢都慢慢開始升緊啲嘅咁另龍源電力啦，龍源電力就3厘幾咁但係咧就呢啲陰燭多咁呢個咧我諗唔好急住咁另外咧長江基建咧就有接近5厘嘅咁佢依家就開始有少少升上嚟。咁呢個都係值得你哋去留意嘅即係1038咁另外咧
就257啦嚇，光大環境啦嚇，咁佢係有5.4厘嘅啊，今日就回1%，咁但係整個形勢上咧佢都係靚嘅啊，佢仍然都係向上啊，未有乜嘢嘅走勢上嘅變化啊，冇話見頂要回落嘅跡象。呢個周線圖都係靚，咁所以呢啲就值得你去揸住啦嚇。咁另外咧就高息嘅咧講開咧就仲有個華晨中國啦，華晨中國咧就係見過高位就回翻啲嘅嚇，咁回翻啲咧就見過4.3之後回翻啲啦嚇。咁我嘅第二條平均線咧喺3.4人錢啊，咁佢上一浸咧就挫上嚟咧係大概喺3.6到3.8啊，3.6到3.8呢一段咧，其實就可以着量咁樣買啲嘅嚇，因為咧始終佢派高息咧冇變嘅，佢個息率係40幾厘嘅嚇，咁就呢啲係幾相對嚟講，如果中線咧係一啲比較好嘅股票嚟嘅嚇。咁當然派高息嘅咧，仲有譬如好似豐盛生活啦嚇，我提過啊，今日冇乜升跌。佢咧就有接近6.9厘嘅息率嘅嚇，都係一個唔錯嘅股份。咁啲券商股又點咧？券商股就回咗少少啊，咁仍然喺度集結啦啊。比亞迪就橫行啦啊，比亞迪橫行。咁如果息口都係向下嘅話咧，就內房咧同埋本地嘅房地產都係會唔錯嘅啊，咁所以咧就應該有一定嘅空間喺度啊。咁其中就保利回翻啲啊，等佢再回啲先嚇。咁因為形態上差咗啊，咁但係越秀咧就橫行嘅啫啊。咁呢啲就任何時間都有一定嘅值博率嘅嚇。咁至於華潤置地咧就微升少少啊，即係佢個低位咧喺約莫喺28.5度啦嚇。咁如果見翻28.5，你不妨可以留意下嚇。咁內房啊，本地房地產又點咧？本地房地產咧就好強嘅嚇，譬如太古地產啦啊，新地啦。長實啊，呢啲都好強嘅股份啊，信和都係啊，咁所以但係就太古地產會相對會好嘅啊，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啲房地產信託基金啦嚇，咁譬如領展啦，領展咧就有6.6厘嘅息率啊，咁咧我條短期平均線咧個短期通道咧係喺39.8到41蚊，咁而家40蚊咧就係喺正佢嘅39.4到39.8啊，咁如果佢係落翻40蚊樓下咧，就你可以考慮下嘅啊，呢個都係值得你去留意嘅股份嚟嘅。咁另外咧就置富產業信託咧有7厘幾嘅息嘅嚇，咁呢啲都係喺度集結啦，睇多2日啊，睇個變化點樣就決定。咁呢啲都係有值博率嘅。咁而另外咧就啲藥股就未得㗎嚇，咁仍然升一日就跌一日嚇，咁所以唔好心急住。咁普馬就升咗啲嘅，但係都係嗰句啦嚇，咁升咗都係有得賺就走咗啦嚇，唔好揸太長。黃金股老布黃金咧，因為金價升啦，咁但係都係唔值得你去做嘅啊。咁另外講能源咧，譬如中海油係值得你去揸嘅嚇，呢啲反而係有一定嘅值博率，因為佢7厘息喎嚇，比較高啊。內銀咧都係有5厘息啦嚇，咁
其中咧就譬如建設銀行咧有5.5厘啦嚇，佢開始上翻啲嘅啊。建行咧就都有5.8厘嘅啊，呢兩隻都唔錯啊。工行咧就4.5厘啊，幾隻都 OK。咁啊，呢啲係值得你去換馬落去嘅咯嚇。咁啊，科技股暫時要避一避先啊，唔好撈底住啊。有貨朋友有錢賺咧，減咁啲啊，轉翻去啲防守性高啲嘅股份嗰度。頭先講嗰啲咧就都係防守性高啲嘅股份嚟嘅啊。咁就大家俾心機啦，慢慢做啊。有咩唔明咧，或者想分享嘅咧，同我喺呢度啦，喺呢個6889980嗰度，你 WhatsApp 我啦嚇。今日我同你大家去分享，大家去交流下啊。多謝你哋啊！咁啊撳 like 撳一次好啦，多一次無效啊。咁啊喜歡呢個朋友咧，呢個頻道嘅朋友咧就多啲介紹俾你朋友圈啦，叫佢訂閱啊。訂閱之後有個鐘鐘嘅，撳鐘鐘撳全部有新片話俾大家聽啊。咁啊大家加油俾心機嚇。咁啊講到呢度啦，多謝你哋嚇，拜拜拜拜。